做到啦，因為呢個真係 postpone 咗好耐啦，已經本身好似係上年嘅，跟住一路一路壓後疫情咁樣，咁所以今日終於做到啦。但係你自己咧，即係都有一段時間冇開過自己嘅 show 啦。音樂會係。係啊，有冇？其實公司是一直想幫我開音樂會的，但是只不過因為我自己覺得我想我自己的歌單再多一些東西，我想可以有多一些新歌給唱給大家聽，所以反而我這一段時間我真的不停努力地去找多一些歌，作多一些歌，希望如果下年有機會音樂會的話就可以唱多一些東西。但是你其他方面，你劇嗰方面呢，又說要開續集啊，咁多嗰啲 project 咧，點算咧？我覺得好好、啊、喎，我覺得好充實啊！即係我反而係好開心，皮子二可以成功開拍第二輯啦。咁星夢二就完成咗啦，完成咗一個 project 啦。咁就而家可以專心去做自己嘅歌先咯。咁呢個咩啊？皮子二就下年先開始拍咯。就係、是、男友之前都有啲新聞啦，你有冇影響到佢嘅心情？我覺得因為即係好多謝大家的關心啦，但係因為始終是他哋屋企嘅嘢，咁亦都唔係好方便在我把口嗰度作回應嘅，但是 OK 嘅，多謝大家的關心。矛盾是因心愛著你姊妹。